Jackie 哥大埔火災之後，大家都人心惶惶，做家私都不知怎算咯。唔知點揀，梗係要選擇我哋嘅德友環保板材啦。佢通過有權威嘅部門測試，喺10分鐘燃燒裏邊，絕對係有阻燃嘅能力嘅。真係假嘅？有咁犀利？你唔信？去片片睇。哇，犀利喎！係啊，唔單止係咁樣，我哋嘅德友環保板仲有防蟲、防潮、防變形嘅能力，而且仲係 ENF 級嘅環保等級嚟嘅。等我哋香港人做家私可以健健康康啊嘛。嗱，呢度咧有各式各樣嘅花款供你選擇嘅，一定有一款啱你心水。各位業主朋友，如果你睇啱咗嘅話咧，可以攞個小樣板翻去同你嘅裝修團隊咧去搭配嘅，又或者我哋嘅裝修公司、設計公司嘅朋友，可以成本畫冊拎翻去供你參考嘅。如果你想攜帶方便出街做嘢嘅話咧，可以攞我哋嘅小畫冊嘅。嗱，呢度個展廳咧，除咗提供樣板供你選擇之外啦，你見到呢度所有嘅家私咧，都係選用德友環保板材去做嘅。顏色嘅搭配係咪好溫馨、好柔和咧？好適合我哋香港一般嘅家庭選擇噶。嗱，我哋呢個展廳咧，仲模擬咗一個小房間嘅。咁啊，全部都用德友環保板材去生產出嚟嘅，等大家感受一下成個房間用木板做出嚟嘅空間感係點樣嘅。我係 Jackie， 記住啊，做家私選板材一定要選擇我哋德友環保板材。我哋嘅地址喺呢度，記得過嚟參觀啊，俾多個選擇自己啊！